依家翁靜晶，你聽住，你害死人㗎，你一世。依家國政法大學咧喺2006年咧係冇招生㗎，冇對外，係到底依家就查緊啦，拔呢個蘿蔔出嚟，要帶出一罌泥出嚟㗎啦。邊個同你上去佢哋個官網嘅？嗰隻乜死嘢自己係影樓影嘅嚇？第三個，邊個同你將呢個叫做咩啊？博士論文，假博士論文擠落圖書館，上埋去個 Index 嗰度，即係嗰啲講咩查嗰啲啊，查嗰啲書嗰啲目錄啊。仲有你翁靜晶，你死梗啊！今次你害死人啊！使我少少錢，記住我呢句話，拔出蘿蔔帶出泥。所以我都話啦，等住我翁靜晶，翁妲己，等你玩得咁過癮啊嗱！你班嘢，你班咁嘅卡拉蘇，仲以為我哋冇做嘢？使乜我做啊？依家國家喺度做啊，我背靠祖國啊4個字，等佢哋去做，等佢哋去查。佢依家咧，你翁靜晶呢團火咧就越燒越大噶啦。啱啱好咧，習近平咧就喺嗰啲大學搞緊呢個運動清查假學歷，有啲法官啊喺大陸嗰啲有啲法官啊，有啲即係法院嗰啲啊，都係假嘅學歷，用錢買嘅，所以依家清查緊。翁靜晶，你插翅難逃啊！你今次最可憐嗰個青青的大草原，頭上一片大草原個老男人，個老男人呢，我唔叫佢榴蓮手啦，嚇，叫佢大草原啦，即係厚顏無恥嘅呢兩公婆，仲要喺個咩？又話悼念方教授啊，又話乜啊咁樣，又同佢一齊影相啊！嗰個青青的大草原要企埋喺隔離影相。翁靜晶，你剝咗幾多條褲啊？做咗幾多次活塞運動啊？佢同你去做呢啲嘢，撲心撲力，好彩佢死得早咋。真係我戥嗰個咁嘅榴蓮手嗰個老男人不知廉恥，呢兩公婆仲話自己一代宗師，一代輕佻咋？哦，唔係喎，呢個都係一代宗師嚟喎，即係一代宗師嚟嘅喎。即係你如果個頭有青青大草原咁 Q 耐，佢可以即係咁忍得，就係一代宗師嚟嘅咯喎，麗莎姐，好多人忍唔到嘅喎。佢忍到嘛？佢仲要企埋喺一齊影相添。咁犀利！等我講埋先嘛。你講，我唔好阻住你啊！我唔好打斷你。你阻住我 Boxing Day 都要開鬧，休息一2日。佢又唔係叫佢一代宗師咧，就係自己認翻嚟嘅，就係自己話自己又話點樣帶咗啲武術啊，又話吊威亞打功夫啊，乜嘢入中國，撲你街啦！翁靜晶，你嗰個咁嘅老男人何德何能啊？國家有叫佢一代宗師咩？係你呢個咁老泥妹自己認嘅啫嘛，自己講嘅啫嘛，你夠叫自己女俠咯。我依家唔叫佢一代宗師，我叫佢一代輕佻。家庭仔女都唔要，去諗住16歲卜卜脆，
你自己攞嚟嘅咋？你所有嘅羞辱，同埋你後來嘅唔開心，成日喺嗰度睇嗰隻咁啊老泥妹搞完活塞運動翻屋企喺下邊等，你自找㗎。所以我都講啊，路啊自己揀，仆街啊唔好喊。你老男人自己嘅仔女都唔愛，去加拿大趕去加拿大就炸冧嚟娶呢個老泥妹。呢個老泥妹咧就一雙玉臂就千人枕，佢去到邊都好啦，佢用女人最原始嘅身材工具 My B 剝。我唔明佢啊，佢可以逢男人都剝嗰度好嘢喎。我琴日先同佢哋傾偈，喺同美國加拿大嗰啲，我話你哋解釋一個問題俾我聽，照計好難噶喎。逢男人都剝褲，一想利用嘅，你特別啲老男人又黃牙白牙，一擘大個口成口黃牙白咁樣，佢食煙噶嘛。跟住隻手咧就舞刀弄棍啊，鞋濕濕咁啊，揸落去你個小籠包度都吉到起晒釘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仲有冇情趣噶嘛？佢哋啲人有咩情趣啫？一上床就直奔主題噶啦，啊！即刻抽幾下活塞，搞掂啊，呼呼大睡噶啦，仲邊有浪咩？仲有邊有浪漫嘅啫？仲邊有前奏後奏嘅啫？咁都得？你隻妲己啊，咁你都忍得，咁有咩辦法啫？佢仲要啊呢個講啊呢個話 Lisa 姐佢咁老仲玩活塞運動，係啊，妲己話佢6個鐘唔停得㗎。話坐完咧，得㗎啦，佢幾分鐘搞掂㗎啦。佢話坐完幾分鐘搞掂啊。呢個6個鐘都停唔到啊嘛，因為你電棒都要加電啦，係嘛？即係用妲己真係不知廉恥嘅喎，佢呢對咁啊可白。Ada 講咩？6245 Elsa Tang 啊 ，at 阿門頻道晚上好，唔係我哋呢度係嘛？碌棍勁啊嘛，虎落平原話佢棍怕老狼啊，老男人啊，如果係搞得掂啊，佢唔使出去偷食啦，係嘛？呢個咁啊林敬業咧，又係免費的午餐，賠埋條命。真係飲牛奶啫，唔使養住隻牛咁蠢噶嘛，咁蠢做咩啫？18樓養嘅牛嚇，18樓的牛，嗰時荷蘭奶粉嘛，子母奶18樓的牛，雀巢奶粉好似係嘛？好似唔知雀巢定係子母啊，唔記得啦，總之係奶粉嘅18樓的牛，冇記性。我都唔記得。阿門頻道啊，呢個 channel 多啊，即係咪阿門啊？6個鐘唔係享受喎，6個鐘咁佢享受啊嘛，卜卜脆，18歲卜卜脆啊嘛，佢吹啫。阿隻妲己，佢自己講㗎，妲己嗱你駁我啊，你自己片場講嘅，大師講，人哋話喂開鏡喎，咪住，等幾分鐘，佢就嚟搞掂，嗰個就係楚原。佢喺度講，咁啊喺度講話，老男人6個鐘都唔停啊，勁到咁嘅。咁你哋信唔信？其實有人證㗎，呢啲全部都。
呢全部都有呢啲全部都有人證嘅喎。有人證有物證啊，所以你依家政法大學嗰壇嘢，我蹬着牆，拔出蘿蔔帶出泥嚇。翁靜晶佢呢排係咁狂呃水啊，呃老人家啊，又話法會啊，又話乜啊588啊，同嗰個蒙迷大師同一隻咩嗨啊！我真係我懷疑佢想走佬啊！潑水係咁呃，係咁呃，佢着草啊可能。咁犀利？係啊，係啊，佢咧就話自己發夢啊，有預測未來，又可以睇到前世，又可以睇到鬼咁。我今朝製咗水烏貓。我頭先製嘅，我以前去過日本啊嘛，我好中意睇佢鬼太郎嗰啲遊啲卡通嘅以前。咁我咪又走去日本，我一個月飛一次日本嘅鄉途航空嘅12:45起飛，朝早6點就到成田機場，跟住個女咧就話：媽咪，我過嚟接你，我唔使你上堂啊，我坐地鐵翻屋企。嗰時我女喺日本做交換生啊嘛。所以我一買機票就買成扎香桃800幾蚊啫嘛，咁啊上飛機佢冇嘢食嘅，你要食嘢咧，咁你可以你又要買，咁啊我哋反正12:45嘅機起飛晚黑，咁啊要食飽佢咪上去瞓覺咯，瞓醒覺到成田機場嘅，又平800幾蚊，我好中意去日本噶，名古屋打邊度啊？咁我又同日本仔重工做生意噶嘛，日本重工。慢慢先講啊，我講下日本嗰啲最先進嘅嘢，講下佢啲汽車嘅設計，乜嘢設計。嗰次靚女子涵啊嘛，子涵咪俾我睇啦，哇！睇到廣東名門蕭老闆。嗰啲車嘅設計，人哋走得好前嘅，你哋唔好嗱，我唔講政治㗎，你唔好同我講政治，我講生活嘅啫，講事實，講實事求是，所以我依家我又係講你阿妲己，再講一次，拔出蘿蔔，帶出泥。呢單嘢，我睇你翁妲己點收科，同埋我好可憐老男人，青青嘅大草原。講完，你問到你補充，我冇嘢補充㗎啦，呢啲我唔識㗎嘛，我就知道有人證啫。點解我知道有人證咧？因為有啲人係未死嘅，喺個片場度聽到呢啲嘢嘅人，係好多未死㗎。係啊，所以好多人係知嘅。咁有旁證嘅，其實就呢啲全部都，你話佢公開講嘅，佢自己，佢都唔要面嘅佢。根據我聽到翻嚟嘅嘢都係咁啦。阿 Peggy 姐話頭，表面風光，背後骯髒。所以佢咧就拍唔到學者影業個碼頭，所以佢激到嘛。揾下蔡老師，唔係喎，人哋而家話有人話我哋係老千喎，喂，其實呢啲全部都可以即係揾律師處理㗎啦，喺國內。咁我哋又唔會求其揾人寫律師信嘅，因為寫律師信咧冇實際好處嘅，對我哋嚟講。咁我哋做嘅嘢就唔會寫律師信嘅，我哋。嘭一聲，我入法院執行庭做嘢，阿蒲九峰條數計出嚟啊，600。預咗佢冇得俾㗎，冇俾唔緊要㗎，執行庭。去韶關第3監獄，我最多叫個所長關照住你，所以個個聽係嘛？第3監獄，係嘛？咁啊唔係喎，佢杭州審嘅，
唔知啊，武漢啦，武漢第二監獄啊，你是鬼蛋啦！唔識啊呢啲我。第二監獄我大嘅，房祖名咪喺第二監獄咯，武漢咸陽佢出咗嚟啦，出咗佢名咪喺咸陽，佢出咗啦，佢好乖嘅喎，阿所長話我嗰次去，佢話喺嗰度啊佢，我話我話唔好去啦，唔好過去啦，我話唔係尷尬嘅。佢話佢好乖嘅，佢話這個孩子很乖的，很安靜的，佢話。真係有陰功啊！嗬，唉，是但啦，冇辦法啦。咁仲有咩講啊？冇乜嘢噶啦，而家講到呢度，因為講咗2個鐘噶啦，講2個幾鐘啦，已經講咗。大家 Boxing Day 食多啲嘢啦，OK， 今日食大餐，食火雞噶啦，開開心心食啦，咁就聽日再講啦，好嘛？好。聽日我唔知講唔講啊，聽日。到時再算啦，我到時你再聽日再算啦，講我再講啦，好嘛？好 OK， 大家 Boxing Day 食多啲嘢，開開心心。好，拜拜。平安健康。OK，拜拜，我都。